大家好，歡迎嚟到營養醫療教室啊！好開心啊！我哋有 part 2啊，有老人科專科任醫生，係啊，又見面，佢真係好好啊！又俾我過嚟問問題，因為我成日捉住佢，我好想講呢個腸道微生態啊！呢期哇好爆啊，係人都喺度講，跟住又食益生菌啊，各方面啦，所以今日咧我就會同阿任醫生去討論呢件事啦。嗱，討論之前咧都有少少聲明啦，每一集都講㗎啦。雖然任醫生係非常之咁專業，但係佢今日俾我哋嗰啲知識咧都係好 general 嘅。如果大家有啲咩疾病風險咧，記住問翻自己嘅家庭醫生啦。好啦，任醫生，我哋上次咧講得好興奮啊，講呢個老人科，講呢個腦退化，乜嘢都退化啦，搞到好恐怖啦。之後咧講腸啦。嗱，腸都係會退化噶嘛，咁所以我自己成日見啲病人咧，佢哋咧老人家啊，成日都有呢個腸嘅即係排便唔到嘅問題，係咪呢個係正常嘅咧？都好常見下嘅，係啦，因為都好多老人家成日都係一係就話會便秘啦。有時譬如去洗手間啊，直頭會可能要谷大便啊，好辛苦咁樣樣，咁常見嘅係啦。咁另外有一部分少部分啦，少啲部分嘅會係譬如好容易成日去廁所啊，係啊，好容易會肚屙啊，咁呢個就少啲嘅，反而便秘真係多啲。係同埋尿頻咯，成日要去 wee wee 咯，呢啲係咪？呢個都常見㗎，呢個都係女士嚟講會見多啲添。啱啊，咁嗱，我又想問啦，因為呢個尿頻嘅問題咧，就衍生佢哋唔敢飲水啦，又或者佢哋腦退化唔記得飲水啦，因為水飲唔夠咧，又有呢個排便嘅問題啦。都會㗎，都會。係啊，咁你有冇啲乜嘢建議俾我哋嘅觀眾去留意呢樣嘢咧？首先就留意翻咧，譬如老人家啦，而家講緊係老人家，你睇下，咦點解佢會飲少咗水咧？究竟會唔會係吞嚥嗰度有問題啊？呢個要留意啦，咁樣樣。咁另外就係究竟佢食嘢嗰方面啊，係咪有少少偏食咧？咁會唔會係關係因為啲牙嘅問題，佢會揀咗啲嘢嚟唔食咧？食少咗菜，食少咗水果，係啦，咁有機會可能因為咁樣去食少咗嘢，係啦。咁啊頭先講啦，吞嚥如果差嘅，可能又唔願意吞，或者食下逐親，呢啲就好危險添。咁呢啲要留意啦，係啦。但係如果係講便秘嚟講，有啲嘢我哋一定要留意翻喎。咁我哋都有啲叫大腸癌篩查計劃啦。咁其實就究竟便秘會唔會係因為一個轉變咗嘅排便嘅習慣咧？咁我哋會擔心啲啦，因為年紀大咗，其實嗰個講緊癌症嘅風險會高咗其實。咁所以呢啲都唔可以忽視，可能去做啲檢查望一望咯，咁樣。即係突然間排便嘅狀況有轉變，好似上集都講啦，你突變任何嘢咧，都真係最好穩陣啲去睇下醫生，咁就睇下會唔會有其他嘅疾病風險啦。咁啊嗱，好多人咧一講咧排便唔好咧，就好興去買嗰啲益生菌啊，咁你又點睇呢樣嘢咧？以前就識得益力多嘅啫，係啦，但係而家咧，而家就開始有好多係啦，市面上好多唔同嘅所謂益生菌啦，另外又會包埋啲叫益生元嘅嘢。咁其實你問我究竟嗰個作用點樣樣咧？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面對一啲可能有啲急性肚屙嘅病人咧，有時用落去又真係有啲效果嘅，係啦。但係就你話其他嘅情況下咧，譬如有啲病人譬如便秘啊，或者真係肚屙嘅話，究竟有冇用咧？咁其實而家坊間都開始好多唔同品種嘅益生菌啦，係啦，都講緊話，可以幫到手喎，係啦。咁你問我哋醫生角度嚟講，譬如我都會有時會開一啲俾病人用嘅，咁個效果都會幾好嘅。但係有啲反而係差咗嘅，所以係咧，我覺得嗰個情況係因人而異嘅。咁所以咧都要可能如果每個人你哋本身你哋或者觀眾你哋想去用呢啲益生菌，我會建議真係可能揾醫生問一問會好啲。啱啊，因為其實咧嗱，我哋嗰個益生菌咧就係講緊我哋腸自己個微生態入邊嗰啲菌，有啲乜嘢唔夠，咁你補翻嗰啲益生菌落去咧就中啦，呢一粒一突咁樣樣。但係我哋個微生態咧，我哋腸道微生態係非常之咁複雜，即係我哋人類得幾種唔同嘅啲 race 嘅啫，但係嗰啲菌咧係好多好多唔同種，係啊。當我哋食嘢唔同嘅時候咧，啲菌又會變嘅喎。咁所以咁你點買咧？咁樣點樣知咧？所以我就覺得真係要睇下醫生幫你診斷下邊一種適合大家。即係我就自己覺得啦，即係任醫生當聽唔到咧，就唔好嘥錢咯。如果自己去買嘅時候就，即係當然真係最好就係揾醫生去判斷啦。咁啊，
之前頭先咧，阿任醫生就講咗俾我聽有一個報告，不如你講下呢個市面如果買，我同阿任醫生講，哇好多人咧會出去買益生菌嘅。佢話：你知唔知消費者委員會有個報告啊？咁我哋就俾佢講一講啦。我都上網睇嘅，咁舊年年頭到啦，咁就有一份報告，佢都係特登講啲益生菌嘅。係。咁佢都有提消委會提翻大家就話，其實就市面上嘅好多種唔同益生菌啦。係。咁同埋咧要留意翻啦，因為始終益生菌係一啲嘅都當係一種嘅營養嘅補充劑咁嘅類別。咁所以咧個監管上邊係會比起西藥嚟講係鬆啲嘅。係。咁所以咧，究竟佢譬如每一個牌子裏邊嘅益生菌，究竟嗰個種類啦要留意翻啦，呢一個嘅細菌嘅株啊，所謂叫做。係。咁你要睇下究竟係咪嗰類咧，啱唔啱你用咧咁樣樣？因為有啲係乳酸菌啦，有隻叫做芬奇桿菌。哎呀，好深啊！佢哋啲名係咯，都係類似呢啲㗎啦，咁樣樣一啲就可以幫到你，可能幫到便秘，一啲又幫到肚屙咁樣樣。咁你都要留意下呢啲。咁有啲又標榜話係令到個微生態會好啲咧，就一堆嘅唔同嘅雜不甩嘅，係啦。咁呢啲你要就睇睇究竟啱唔啱你啦，係啦。咁同埋亦都我見到份報告都話啦，其實就係要留意下佢哋嗰個測量嘅方法啦。究竟係咪真係包含翻咁多嘅益生菌喺裏邊咧？呢啲都要留意翻啦。咁都可能我都會建議大家一方面就係要參考下啦，唔同嘅一啲報告啦，同埋咧都唔好亂咁買一啲嘅益生菌去食，係啦，都係嗰句啦。如果大家都唔明嘅，即係唔知揀邊隻好嘅，可能揾下我哋醫生又好，或者營養師又好，去問一問。專業人士係啦，啲專業人士幫你去決定會好啲咯。咁樣係同埋咧，真係嘅，佢哋而家補充劑唔係淨係益生菌啦，唔好淨係針對益生菌啦，任何補充劑都好啦。我哋香港政府係冇管轄嘅，即係佢講佢係乜嘢，我哋就真係信啦。咁當然啦，如果你買嗰啲穩陣嘅牌子啦，正常就唔敢。穩陣啲係啊，就唔敢有啲咩醫喐嘅。咁所以點解話揾翻醫生啊，或者甚至乎揾營養師啊、藥劑師嗰啲去問？因為佢哋就知道佢哋嗰啲貨源喺邊度，邊個係穩陣，邊個係真係聽都未聽過嘅，或者你唔知嘅，真係好多時咧，實在太多啦。應該賣得都 OK 嘅。係啦，即係不過真係要睇清楚，真係睇清楚。係啊，即係唔好不明來歷啲，你走去周圍人哋同你講你試下啦，咁樣就唔好啦，真係。因為曾經有啲報道都話有啲人用咗啲不明來歷嘅益生菌出事嘅，真係。係咁樣咯。係嗱我又聲明少少先，我唔係或者我哋就唔係話抗拒呢個益生菌或者係補充劑嘅，只不過咧，我覺得係真係有需要先至去做呢件事。即係咩叫補充劑咧？就係你冇嗰樣嘢先補充嘅啫，唔係你已經有嗰樣嘢咧就再 on top 補多啲，因為補得太多咧，有可能佢哋嗰啲營養素會對沖啦，同埋任醫生都可以講下係咪有啲藥物都會對沖嘅咧？對於啲補充劑嘅營養素嗰啲，咁要睇下究竟譬如大家本身有冇任何嘅一啲嘅慢性病啊，本身可能食緊一啲長期嘅藥啊，咁有機會可能有時會某啲嘅藥性會影響到都唔定，係啦，咁所以呢啲要留意翻，同埋問翻你本身個家庭醫生啊、主診醫生啊，咁另外可能你有食緊其他嘅檔啦嚇，其他嘅補充劑，咁嗰啲其實最緊要係咧，每一粒藥裏邊留意翻咧。我哋成日都講，嗰隻藥係咩嚟嘅？其實講緊係當益生菌都好啦。你覺得裏邊係滴隻益生菌，其實又唔係嘅。可能嗰粒藥丸裏邊有其他成分，雜質係啦，嗰啲其他嗰啲叫助劑啦，可能係。但係你會留意翻，究竟本身會敏感底咧，有啲咩本身以前有啲嘢曾經敏感過，你都要留意下，係啦咁樣樣。咁如果一食錯咗，就真係話引發一個好犀利嘅敏感就麻煩。係啊，尤其是老人家佢哋自己本身多病痛啦，有可能已經有好多藥要食啦。咁如果再 on top 加啲補充劑而係唔需要咧，咁啊真係我有啲客成日講話，哎呀我食呢啲補充劑都已經好飽啦，唔使食早餐啦。因為佢可能有埋啲澱粉添嘅，所以其實飽㗎啦，真係。係已經飽。我哋做咩唔食嘢？食完嗰堆嘢，我已經都好飽啦咁樣。係好多都係咁啊，係啦。係啊。但所以我哋有時會盡量希望都係
尤其是我哋老人科啦，我哋好着緊就係我哋嗰啲叫醫源病啊，即係講緊咩叫醫源病，即係食緊好多隻藥。有機會啲藥同藥中間會有啲相互嘅作用，尤其是啲副作用。咁可能係你唔係好覺嘅，可能係個老人家會覺得飽飽滯滯冇胃口嘅，可能係某啲藥同某啲藥撞埋一齊，係啦。有啲人會作嘔啊、頭痛啊、頭暈啊，其實好多唔同嘅嘢係咯。咁所以我哋盡量都希望唔好咁多種藥或者做咁多補充劑撈埋一齊。係，我哋又講翻呢個呢個 probiotics 啊，我哋嗰個。佢哋成日講話咩可以醫治埋情緒添，你啲老人家成日都係咪老人家成日都會有 depression 呢樣嘢嘅咧？即係抑鬱症。老人家抑鬱症咧，有時都好難去診斷出嚟。點解咧？因為老人家唔肯講俾你聽，好多都係尤其是啲公公啊，係咯，男士嚟講有時係冇必要都唔會同你講有唔舒服嘅或者唔開心嘅，因為覺得可能醜啊，係咯。咁所以我哋覺得有時好難睇到出嚟嘅，係可能要好細心或者由屋企人再俾多啲資訊我哋先可能揾到出嚟，係啦。咁所以咧你問我係咪常見都多嘅，其實都都見得多，但係咧就係好中後期有時先至揾到佢出嚟。咁呢啲益生菌係咪幫到情緒嘅咧？咁曾經有啲報告啦，又係啲近期啲研究都有啲都去嘗試去話，究竟益生菌有冇用咧？咁有啲報告就個研究對象就係諗緊嗰個叫血清素啊，血清素。咁其中一種我哋叫做抗抑鬱藥物係叫血清素劑啦嚇，所謂係啦，令到佢哋開心啲嘅，開心啲啦咁樣。咁就其實一種阻隔劑嚟嘅，即係令到個血清素多啲啦。但係原來咧我哋以為喺個腦度多啦，原來好大部分咧製造嘅地方原來喺個腸度喎。咁所以咧有啲報告就嘗試研究啦，究竟咁益生菌有冇用咧咁樣。咁有啲報告就話啦，單獨用就可能唔係好見得到效，但係有啲報告嘅細嘅研究啦，佢就話其實如果加埋一啲抗抑鬱藥一齊用，就可能會幫得到嗰個效果再好啲咁樣。咁呢個要留意下啦，係啦。係，因為其實佢哋會有而家講緊嗰個腸咧，同個腦咧又有溝通渠道㗎嘛。嗰個叫腸腦軸啊，係啦。腸腦軸。係啦，嗰個其實不過係嗰條渠道啦，溝通嘅渠道啦，腸同埋腦有個渠道去溝通啦，係啦。咁尤其是不過個腸由咩嚟去負責去傳遞呢啲嘢咧？可能係關於嗰個叫微生態啦，係啦。頭先嗰個腸道微生態有所影響啦，咁樣。係。咁啊，講關少少一啲營養嘅嘢啦，佢哋吸收嘅功能開始弱啦。其實最常見佢哋係缺乏係咩營養素咧？即係會唔會鐵質啊嗰啲幾樣嘢，佢如果個腸胃退化會影響啲乜嘢咧？咁會影響嗰個可能第一樣個胃先啦，個胃可能影響個胃酸嘅分泌啦，即係講個酸性就會低咗。係。咁其實好多營養都係可能要靠個胃酸去消化啦，一方面同埋轉化佢嘅咁樣。咁另外就係如果講緊腸同埋胃啦，可能嗰個叫蠕動個力度或者嗰個叫做次數可能會減慢咗啦，咁呢啲都係影響到嗰啲嘅吸收啊或者消化啲咁樣。係啦，即係各方面嘅營養素都有可能係缺乏啦。係啦，尤其是可能有啲維他命又好，有啲嘅係頭先你講嗰啲叫做 minerals， 叫做礦物質係啦，都可能會有啲影響到喎吸收嗰度。係啦。好啊，因為其實好多時咧，我哋而家就係擔心。有兩類啦，有啲長者咧就，最中意就食啦，就食肥咗，就有糖尿啊、三高嘅問題啦、脂肪肝嘅問題啦。跟住去第二邊咧就有啲又情緒低落啊，又唔想出街啊，又唔曬太陽，又骨質疏鬆各方面嘅人，又牙齒唔好啊，所以又越嚟越瘦。咁其實我哋而家有兩方面嘅人，你係見邊方面嘅人？香港嘅情況係邊方面多啲？其實兩方面都有，但係好難講話邊啲多啲。即係 OK， 總之我哋就要留意我哋嘅體重管理啦。我自己覺得咧，老人家唔應該太瘦嘅。我傾向都係希望佢哋重啲啦，唔好話肥啲啦，重啲啦。係咪因為 touch 啦嚇？真係一有病嘅時候，佢哋係咪有啲空間俾佢瘦啦？我可以話，因為咧其實個體重係關於嗰個一方面，唔一定係脂肪㗎嘛，可能係骨嘅重量啦，亦都可能係嗰啲肌肉嘅重量。咁所以我就其實我哋而家好驚叫肌少症啊嘛，因為肌肉唔夠，咁你根本就冇力係啦，冇力係行路
你其中一個問題啦。咁你其實呼吸啊，做其他嘢都係要用肌肉㗎嘛。係啊，吞嘢都係啦。係啊，同埋佢哋冇肌肉好攰，成日覺得個人好攰咧，就冇心情出街咁樣。就會再差啲咯。係啊，再差啲啊！所以大家咧真係要關心自己身邊嘅老人家啦、個長者啦，關心埋自己啦，自己每個人都要去留意自己嗰個退化嘅問題啦。好似阿任醫生講，原來30幾40歲真係都已經有可能有呢個問題啦。所以我諗關心啦、情緒啦，頭先阿任醫生喺咪後都同我講，即係開心其實係好重要嘅，係咪？係啊，對老人家嚟講好重要真係。係啊，即係有啲正能量咁樣啦。好啦，最後啦，任醫生有冇啲咩建議俾觀眾嘅屋企人啊，或者係長者啊？如果有啲長者嘅觀眾，你有啲咩想同佢哋講咧？咁如果頭先我哋都一直都開帶起一個叫做老人家開唔開心啦，咁其實我會建議，譬如老人家，如果你哋真係覺得有啲心情唔開心嘅時候咧，記得就要嘗試揾下第一步啦，可能揾下屋企人去分享下啦。如果屋企人唔得閒嘅，又如果有啲朋友嘅，就揾朋友去傾訴下啦咁樣樣。因為咧，如果屈埋，因為頭先我都講啦，好多時好多啲老人家就收埋之後咧，一次過爆發，係啦，咁可以係兩極㗎啦，有時係。但係就如果你可以盡早去將呢啲情緒同啲屋企人或者朋友去分享，咁可能可以幫到手啦。尤其是如果真係萬一真係有啲抑鬱症嘅，其實唔係冇得醫嘅，係啦。我哋係可能有啲藥啊，或者有啲其他嘅方法去幫到手嘅。咁所以我哋話成日都要病向淺中醫就係咁解。係啦。咁另外就係屋企人啦，或者照顧者啦，我都明嘅。其實都照顧嗰個老人家都比較辛苦嘅，係啦。因為有時可能直情可能要全天候陪住佢，咁可能就冇咗自己嘅生活。咁所以咧，如果作為照顧者，我覺得一方面都要留意翻。當然啦，希望你照顧嗰個人身體好啦，同埋冇啲其他啲突發事件發生啦。但係都要管理好自己個人，係啦，包括身體啦、情緒啦，同埋如果真係需要人幫手，都好似頭先講對啲老人家講啦。作為一個照顧者，都可以同人傾訴下，係啦。其實社會坊間上，如果真係朋友幫唔到手嘅，都有好多其他社會服務可以幫到手嘅。咁呢啲可以去試下去揾人幫一幫，係啦。咁最緊要唔好自己都冧埋所謂啊，係啦，咁就因為你都係可能有個屋企人要靠你嘅，咁所以就最緊要係我覺得大家都要係咯，互相關心，係啦，就留意下大家咯。咁好啦，我自己覺得咧，同阿任醫生傾完2集之後咧，最重要就係原來咧老人家嗰啲病咧，嗰啲症狀咧，有可能都好 crossover 好相似嘅，所以我哋唔好自己去診斷究竟個老人家有啲咩問題，最重要就係留意佢多啲，有啲突變啊，任何嘅突變啊，生理上、心理上啊，係啊，習慣上、行為上有任何嘅突變咧，真係唔好怕麻煩，去揾一揾自己相熟信得過嘅醫生，去診一診斷，冇事冇過咪開開心心翻去繼續食飯咯。如果有事咧，就係我哋好開頭嘅已經留意咗，就可以絕對有嗰個去做啲嘢去醫咗佢，或者係咁樣樣咯。非常之好，多謝晒你啊，任醫生。今日咧，我哋講到呢度啦。下次咧，如果再有啲乜嘢老人科嘅問題咧，如果大家觀眾想知咧，可以留言話俾我聽，我又去煩下任醫生啦。好啦，下次再傾過，拜拜。好，拜拜。